嗰啲光線已經可以咁講啦，秋天嘅光線啦，嗰啲光啊，嗰啲綠啊，秋天嚟啦，你睇紅葉都隱隱約約睇到啦，應該仲有一個星期掛，10月中有紅葉嘅應該。開咗紅啦，嗰邊都開咗紅啊！呢啲紅葉紅啊，10月中地下都落啦，有隻唔知死嘅貓有隻唔知死嘅貓，嗰隻貓行過嚟，老